好，大家好。有冇人係飯氣攻心嘅？希望我唔好講得太悶啊！咁如果我真係講得好悶呢，你飯氣攻心咁啊，休息一下都好嘅。出邊都有啲熱，咁呢度有啲冷氣，咁就靜靜地，唔好咁大鼻鼾聲就 OK 㗎啦。啊，同埋呢，你坐定少少，就唔好話瞓下瞓下咁樣撞到隔離個，就唔係幾好意思啦嚇。OK，嗱，今日咧同大家分享咧就係呢個題目，就係話深歸山水啊！你覺唔覺得山水嗰兩個字有啲奇怪？因為係我畫嘅。嗱，我話畫，我用畫而唔用寫咧，係因為我啲中文字其實係唔見得人嘅。咁所以咧，如果我話我寫書法咧，啲人就會批評㗎啦。咁但係咧，我話我畫大字啫咁。咁其實呢兩個字係點樣畫出嚟嘅咧？我係用油漆掃點咗啲乳膠漆，然後喺塊巢嘅布嗰度畫出嚟嘅。咁於是咧就因為有咁多瑕疵，嗱，油漆掃又有瑕疵啦，嗰塊巢嘅布又有瑕疵啦。咁所以咧畫咗出嚟之後唔好睇咧，人哋都覺得哦，因為嗰啲瑕疵啫，唔係佢畫得唔好咁。咁係咪都見得下人咁啊？都叫做 OK 啦咁。咁其實我就喺好似係2021年啊，我就喺南豐紗廠做咗個展覽。咁嗰個展覽咧，你哋睇過啊？睇過舉手。咦，真係喎，真係有都有啲人睇過下喎。咁跟住咧，好環保嘅呢個展覽。因為喺南豐紗廠咧就做咗1個月，跟住咧嘉道理農場嗰啲朋友嚟睇到，佢話呢個展覽完之後啲作品點咧？因為我嗰啲作品係4尺闊、8尺高嘅，每一張都係我出街之後用傻瓜機影嘅相。咁跟住嘉道理農場問我嘅時候，我就話送去垃圾堆填區咯。佢話嚇，咁咪好嘥咁。其實好多人問嘅，咁我通常我嘅答法都話送俾你啊咁。跟住佢哋就話：我屋企邊有咁大啊咁。咁結果嘉道理農場就話：不如攞嚟我哋嗰度繼續展覽啊咁。咁結果去到嘉道理農場咧，就喺室外展覽嘅，喺戶外。咁咧就日曬雨淋嘅。但係我係叫佢哋千祈唔好揾人抹。我就係想佢有雨水嘅痕跡，有啲昆蟲掹過嘅痕跡，啊有啲泥板黐咗上去嘅痕跡。我想保留嗰一樣嘢。咁結果係擺咗年半嘅。咁喺嘉道理農場又有冇人睇過咧？都差唔多喎，即係同呢個南豐紗廠都差唔多。咁嗰次咧，因為嘉道理農場就係一個好大自然嘅環境啊，咁所以咧嗰度都俾咗我好多唔同嘅啟示。咁今日呢個題目咧，又係講大自然喎，與自然共生喎。咁於是咧，我就覺得呢個題目值得同大家分享一下。咁首先咧就係同大家講，即係話我哋向大自然學乜嘢咧？大家覺唔覺得而家喺香港地生活好匆忙、好大壓力啊？係啊，但係大自然會唔會匆忙咧？大自然覺唔覺得有壓力嘅咧？其實真係冇㗎喎，大自然就係如是地。總之，夏天就夏天咯，冬天就冬天咯。而家秋天好似夏天咁，咁咪夏天咁咯。即係佢哋唔會有任何嘅投訴，唔會有任何嘅問題出現嘅。所以人嘅問題其實係因為諗多咗，就係我哋有好多嘢明明係冇乜嘢，但係我哋又諗到好似好多嘢咁。所以我成日都鼓勵大家，尤其是喺疫情開始嘅時候，我寫過一篇文章就叫做小心，但係唔使擔心。因為小心呢就係自然嘅，即係總之你做咩嘢，你總之做足個防禦措施嗰樣嘢，即係疫情嘅時候。擔心呢就係覺得我做足晒防禦措施，我都仲驚嘅，我都仲係驚會唔得嘅。驚嗰啲細菌，即係我個防禦措施係唔夠咁。
咁但係個問題就係，當你樣樣嘢都擔心嘅時候，你個免疫能力會差咗嘅，然後你反而中招嘅機會仲大。但係如果你係小心做好晒應該要做嘅嘢，跟住你就放心啦，咁其實就冇問題㗎咯。你仍然個免疫能力仍然好強啊，所以咧就唔使諗咁多嘅。咁大自然仲有一樣嘢咧，就係佢冇話靚定唔靚。即係譬如話，你睇下呢棵樹，又彎又曲又歪，但係你咁樣望埋去，你都覺得 OK 嘅喎。即係唔使一定，因為如果全部樹都係要直賴賴咁樣，呢個大自然就好唔靚嘅。咁所以咧，即係話點都得。咁呢個就係我哋要向大自然學習，因為大自然係唔存在完美，亦都唔追求完美。我想問下在座有邊位係覺得自己係一個完美主義者嘅？請舉手。都有人舉喎。因為通常我咁問咧，好多人自己係佢都唔敢舉嘅。因為我咁樣問，即係話，梗係有啲嘢㗎啦咁。咁如果你真係一個完美主義者咧，你係注定唔開心。點解咧？因為冇所謂真正嘅完美。當你追求完美嘅時候，連你自己都覺得仲可以再完美啲，仲可以再做多啲，咁啊沒完沒了嘅。咁而最慘嘅咧，唔係你自己喎，即係你自己都慘啦。最慘係你身邊嗰啲人，因為你追求完美嘅時候，你係要求埋你隔離左右都完美噶嘛。如果係咁嘅話咧，你就會俾好大壓力身邊嘅人嘅。咁所以咧，千祈唔好覺得一定要完美。譬如我頭先畫嗰啲大字，係咪唔完美啊？但係咪又都美啊？日日就係咁樣啫嘛。咁當我唔追求完美嘅時候，出嚟嘅嘢，即係我隨心咁樣去做嘅時候，原來都幾靚㗎喎，又係可以。咁所以其實最緊要一樣嘢就係我哋向大自然學習，就係要放鬆自己。但係放鬆得嚟又要平衡喎。因為你放鬆得嚟，如果變咗放撇咧，又唔掂㗎喎。咁所以咧，平衡同埋放鬆係非常之重要。呢一個本來係英文嚟嘅，咁佢就話黑暗嘅晚上先至會睇到星星。因為如果譬如話好似香港地嗰啲所謂光害啊，即係話哇周圍都着晒燈，你想臥高頭望下星星幾難㗎嘛。咁但係咧，即係話佢一定要係夠暗。如果個天氣係譬如話春天嘅時候，好多雲、好多霧氣咧，你又睇唔到星星。所以一定係要夠黑，你先睇到。但係你都要臥高頭睇下㗎。如果唔係你係咁耷低頭玩手機，你點會睇到啫？係嘛？咁所以呢個係好緊要，而唔係凝視黑暗。即係有啲人就係，其實我呢一句説話講嘅係咩意思？就係你遇到困難逆境嘅時候，你只要你轉一轉你個心念，唔好淨係埋頭喺哎呀而家好難啊，而家好慘啊，而家好唔掂啊咁。因為如果你咁樣諗法咧，你就真係唔掂嘅。但係如果你知道而家唔係好掂，不過又唔係話完全唔掂。咁即係都掂掂地嘅，咁嘅時候咧容易好多㗎咯喎。因為你嗰個心態係唔同咗，你唔會覺得係好絕望啊嘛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呢個係要抬頭仰望天空先會見到星星，而唔係凝視黑暗。其實個意思咧就話你要將你嘅注意力放喺正確嘅地方，放喺需要你去做嘅地方。正如我頭先講，疫情之中。小心嘅意思咧就話，總之你就將個注意力放喺點樣戴好啲個口罩咧，點樣洗手係洗得乾淨咧，而唔係去擔心。所以呢個好緊要。咁點樣先至可以做得到咧？正如我頭先講啦，保持身心平衡，其實樣樣嘢都可以成就。當你身心都平衡嘅時候，你就唔會話偏重於一定要點。或者一定唔可以點。因為當我哋有一個既定先入為主嘅概念，話
一定要咁㗎，唔可以咁㗎，咁就好麻煩。尤其是咧嗰啲有啲人咧係好中意乜嘢佢都係堅持一定要分是非對錯，嗰啲人又係好麻煩嘅。即係譬如話我依家舉一個例，好啦，咁我問下幾位董事，周嘉怡喺左邊定右邊啊？周嘉怡喺呢度啊？錯，因為喺我嚟講，周嘉怡喺右邊嘅。咁邊個啱邊個錯咧？兩個都啱啊！但係當你遇到一啲情況，你自己覺得自己啱晒嘅時候，如果對方講一個同你相反嘅答案，你會點諗？第一個就梗係話，佢錯喎。第二個念頭好容易就係話，我都知佢㗎啦，成日喺度針對我嘅。所以咧，哇！佢因為咧嗰陣時又乜乜，你去諗好多佢啲衰嘢嘅，去合理化你自己嘅啱啊嘛。咁所以咧呢個好弊。咁點樣先至可以知道對方其實都啱嘅咧？我就要設身處地坐埋落嚟。係喎，原來周嘉怡喺左邊嘅喎。所以咧，下次當你同人嗌交，尤其是你隔離嗰個，當你嗰個當年相戀意中人，要生要死都要同佢一齊嗰個，而家搞到你要生要死嗰個都係佢。咁點解咧？就因為溝通得唔好咯。咁點樣先可以溝通得好咧？就好似我頭先示範咁，你喺翻佢個立場去睇，咁就自然係有偈傾。如果唔係，我猛話自己啱，你又猛話自己啱，咁邊會傾到偈啫？其實人與人之間嘅衝突，國與國之間嘅戰爭，都係咁樣引起，都係覺得自己啱晒，對方錯晒。但係頭先我用呢個例子嘅話，大家就明白原來冇話絕對啱絕對錯。我哋點樣可以攞到個平衡呢？呢個先係重點。咁除咗向大自然學習之外呢，我哋又可以向水學習㗎喎。一諗起水，大家會唔會諗起一個名人呢？果然係。所以我哋聽下李小龍點講。Your mind be formless, shapeless, like water. Now you put water into a cup, it becomes the cup. You put water into a bottle, it becomes the bottle. You put it in a teapot, it becomes the teapot. Now water can flow or it can crash. Be water, my friend. 呢句係咪好經典啊？ Be water, my friend。咁向水學習，即係其實佢頭先都講得好清楚啦。你將啲水擺入個茶壺，佢就變咗個茶壺；你將啲水擺入個杯，佢就變咗隻杯。但係佢係咪真係變咗隻杯咧？其實唔係喎，佢仍然係水嚟喎。咁即係話咧，原來當我哋設身處地嘅時候，我哋唔使變咗對方㗎喎，我哋仍然係自己。因為你企圖變咗對方，或者想將你幫助嗰個人變成你咧，其實又係揾嚟搞嘅啫。咁所以咧，你仍然係做翻自己。不過咧，我係設身處地。佢既然係一隻杯咁嘅形，咁或者佢中意杯咁嘅形，先至會肯同你傾偈。你咪變成一隻杯嘅形去同佢傾偈咯。即係喺佛法裏邊講，即係話觀世音菩薩都係話，應以何身得道，即以何身去為佢説法。個意思就係話，如果嗰個係有錢人，咁觀世音菩薩要幫佢嘅時候，佢又變成一個有錢人，先去同佢講，佢先聽得入寓意噶嘛。即係如果唔係嘅話，佢好難聽嘅喎。即係好似嗱，我頭先各位即係有介紹我，即係我後生啲出家之前咧，其實我喺香港都算係有名有利嘅。咁我就喺20零歲嘅時候咧，就
就有好多青少年嘅夢想啦。咁啊40歲之前全部都做到。咁所以後來我遇到一啲年輕人同我講，佢話：哇，你又好啦，30零歲就揸波子啦咁。揸波子明唔明點解？即係我哋細個嘅時候先會彈波子嘅啫嘛，而家點會仲有人玩啦？咁其實個意思即係話揸保時捷跑車咁。咁跟住我就同佢講，我話其實嘥氣嘅嗰啲嘢。跟住佢就話：你梗係咁講啦，你俾我都試下先啦。咁所以即係話有好多人咧係唔識得用人哋行過嘅路去幫自己。即係有啲人就即係等於你話食毒藥會死嘅，你會唔會話你俾我試下先啦？會唔會咁啊？即係其實好多嘢，其實我哋唔需要自己，必須要自己要做過先至知。但係有機會嘅話，有可行嘅情況之下，我都希望大家去體驗。因為咧，尤其是學嘢、學習個意思就係話學完你仲要練習，咁先至你真係幫到你自己。如果你成日周圍又學呢樣又學嗰樣，學到900幾樣嘢，但係你全部都唔練習咧，其實係嘥氣嘅。即係嗰啲嘢對你嚟講，唔單止冇幫助，仲有阻礙添。因為你太多知識、太多嘢嘅時候，你就好容易亂，你就更加容易亂咁諗。咁而且咧，當你好多知識嘅時候，你就會覺得自己啱晒。你覺得你自己我幾叻，我讀咗咁多個學位，我睇咗咁多書，所以我係零舍威嘅咁。咁你更加難聽人哋嘅説話，更加難聽到自己心裏邊嘅説話。所以呢個係好重要嘅。喺幫人嘅時候咧，尤其是緊要，因為咧不如我依家順便講個古仔啦，因為大家應該中意聽古仔咁就係話觀世音菩薩。觀世音菩薩咧係喺菩薩界裏邊最出名嗰個嚟嘅，即係你信唔信佛，你都一定識佢嘅。咁有一個人咧，佢就住喺個鄉村裏邊，佢就對觀世音菩薩非常之尊敬，日日都係對住觀世音菩薩，即係佢像啦，咁就日日都拜啊，又有念咩六字大明咒啊、普門品啊，然後就日日供花供水，即係樣樣嘢做到足晒。咁佢對觀世音菩薩係好虔誠。咁有一次咧，就政府通知大家就話因為嗰個做水壩嘅關係，咁所以佢哋就將一啲水分流。咁呢條村咧就會係浸咗嘅，即係會浸晒嘅。於是咧，政府就通知啲居民就要遷出啦。咁於是咧，佢就派好多車嚟，咁就載啲人走，即係疏導嗰啲人走。咁結果咧，全村人都坐車撤離啦。咁嗰個人咧就唔走。咁嗰啲人話：喂，你要走噶咯，如果唔係嗰啲水一浸落嚟係浸晒條村噶。跟住佢就話：唔緊要，觀世音菩薩會睇住我嘅。咁嗰啲人就冇得勉強啦。咁嗰啲車就走晒，跟住嗰啲水就入嚟啦，浸到成條街都係水，就車都行唔到。呢個時候政府又再派橡皮艇嚟啦，啪啪啪啪啪啪咁，然後就周圍睇下仲有冇咩人畜係未離開咧，就帶佢走。跟住就見到佢啦。佢話：哇，點解你頭先唔走啊？快啲上船啦！我哋載你走啦咁。佢話唔緊要，觀世音菩薩會睇住我嘅咁。咁嗰啲船又走晒咯喎。咁跟住啲水再入嚟啦，就浸到上屋頂。咁佢就爬咗上去屋頂上邊，上咗去之後咧，嗰啲水一路仲上緊嚟。呢個時候有直升機嚟啊！直升機嚟就哇揸個大聲講：喂，下邊嗰位朋友，點解你頭先仲唔走啊？嗱，而家好危險啊！跟住一陣間連個屋頂都浸過。佢話：你一定要走啊！嗱，我哋而家放條梯落嚟，你爬上嚟啦。跟住佢又唔緊要嘅，觀世音菩薩會睇住我嘅。咁結果直升機都走埋。呢個人點咧？佢浸死咗。哇！佢死咗之後幾嬲啊！一見到閻羅王，
叫觀世音菩薩嚟見我咁。咁觀世音菩薩就喺佢面前出現啦，跟住佢就指住觀世音菩薩個鼻：你有冇搞錯啊？我幾十年來對你咁虔誠、咁尊敬，你見死不救咁。咁觀世音菩薩就話：我嚟咗3次噶咯喎，第一次用車，第2次用船，第3次直升機都出埋，你都唔肯俾我幫，咁我點幫你呢？嗱，其實呢一個故事呢，即係都係作出嚟嘅。咁呢個故事其實個比喻係咩呢？就係話當我哋想學觀世音菩薩去幫人嘅時候，你一定要用對方肯接受嘅方法，而唔係夾硬去幫佢。你有冇發覺？大家有冇試過有朋友失戀㗎？有試過嘅舉手。你朋友啫，唔係你自己。朋友啊冇所謂㗎嘛。又或者係有朋友嘅親戚或者寵物往生咗，呢個應該多啲啦嚇。咁於是咧，你就去幫你個朋友啦。就係講翻佢失戀啦。咁你去幫佢嘅時候，你係咪希望佢盡快喺個傷痛之中走翻出嚟啊？於是咧，你就會同佢講啦。呢啲咁嘅人一早話咗佢衰㗎啦，係嘛？嗱，而家佢咧就失去咗一個好愛佢嘅人，你咧就失去咗一個唔愛你嘅人，邊個抵啊？咁啊？你覺得佢會唔會聽完之後係喎？哇！你真係講得有道理啦！我而家即刻開心翻晒啦！咁會唔會咧？佢可能會鬧你添啊！你點解鬧佢係衰人啊？因為佢仲想挽回噶嘛。如果唔係，佢使乜咁傷心啫？如果佢都覺得嗰個係衰人嘅時候，佢就會即刻唉，好咯，真係分咗手咯咁。即係最多佢有少少點解唔係我提出先啫咁？即係最多係咁嘅啫嚇。咁但係如果你喺佢面前再去鬧嗰個人衰咧，佢可能仲唔開心噶喎。所以嗰個時候唔係講道理嘅，即係最重要一樣嘢就係陪伴同聆聽。即係包括失戀嘅人又好，俾公司炒咗魷魚嘅人又好，失去咗寵物或者失去咗親人嘅人都好，陪伴同聆聽係最重要嘅。咁所以咧就唔好將你覺得我要幫你，所以你就要聽。如果你唔聽咧，我就反面。你有冇搞錯啊？我講啲道理咁正，我依家有心嚟幫你喎。嗱，我係哈利路亞，我頭現光環咁樣走嚟幫你喎。點知你居然唔聽我話？你唔幫佢好過幫嚇，你幫得佢哋仲反面添。所以最重要一樣嘢，我哋學觀世音菩薩就係只係付出，但唔望回報。而嗰個付出咧係對方需要嘅付出，即係咁先至真係會幫得到對方。如果唔係你用自己認為對方需要嘅嘢去幫佢咧，即係嗰啲阿媽教仔嗰啲咧，我為你好先鬧你咋。如果唔係，我慳翻啖氣暖下肚啦咁。你哋有冇講過㗎？生嚿叉燒好過生你嗰啲咧，可能而家冇咁興。咁所以咧，真係好緊要嘅，即係話當你去付出嘅時候，你唔好求回報。有冇人係而家翻工翻得好唔開心㗎？我唔叫你哋舉手啦。有冇人而家翻工翻得好開心㗎？當你翻工翻得唔開心嘅時候咧，不如我問另外一個問題，就係有冇人係有做義工嘅？有做義工就相當多啦。你做義工嘅時候會唔會嫌三嫌四嘅？人哋叫你做乜洗廁所咁，你就去洗噶啦嘛；掃地咁，你係掃噶啦嘛。你唔會係嫌三嫌四噶嘛。所以咧，當你發覺你做緊嗰份工你唔係好開心嘅時候，試下用做義工嘅心態嚟翻工。嗱，咁你就唔會咁多挑剔噶啦。咁最開心係幾時咧？就係月尾。咦？點解我哋做義工有錢嘅？係咪仲開心啊？
你就唔會再計較話錢少錢多錢少，工時長定短。即係其實係好緊要嘅，即係呢一種心態啫。其實轉念係好緊要嘅。向水學習另外一樣嘢就係半杯水嗰個比喻，大家聽得多㗎啦。即係當你個杯得返半杯水嘅時候，你究竟係呀，點解個天咁樣對我啊？我得返半杯水點算好啊？還是係話哇，個天對我真係好啦，我仲有半杯水喎咁。兩種諗法。你嗰半杯水係冇變到嘅，唔會話因為個天覺得你咁招積，減你一啲水先咁，又唔會話你真係可憐啊，我俾多啲水你啦，都冇。咁即係話呢，原來喺現實生活裏邊，我哋有好多嘢係改變唔到嘅，我哋冇能力去改變，但係我哋可以改變自己對嗰件事嘅睇法。所以半杯水嗰個故事，大家希望聽就聽得多，但係你要用得到。就係當你遇到一啲問題嘅時候，你可唔可以感恩自己仲有半杯水呢？而唔係埋怨自己得返半杯水呢？咁所以呢啲全部都係我哋可以向水學習。另外，《道德經》裏邊就有講啦：上善若水，水善利萬物而不爭。即係話呢，我哋最高嘅善呢，就好似水咁啦。佢係滋潤萬物，但係佢唔會同你爭，佢唔會話我幾好我見你咁乾咁潤下你啦咁樣，佢唔會講呢啲嘢嘅。即係總之個水就係一切嘅嘢，佢冇分別冇計較，就係咁樣。咁所以呢，如果我哋係可以學到水咁樣，即係總之我去利益其他人。我唔係求回報嘅，即係好似頭先咁樣。咁嘅時候，其實就係好自在㗎咯。即係總之，譬如話你去幫咗佢，佢唔睬你，咁你又唔會嬲嘅。幫咗佢之後，佢多謝你，你又唔會話好得戚嘅。即係其實就係咁簡單啫嘛。所以呢啲全部都係可以向水學習嘅。咁另外呢，喺水嚟講呢，佢不論係經一條河、經一條溪、經一條澗，佢最終都係落到個大海。落到大海之後呢，就冇分話你係河水嚟㗎，你係溪水嚟㗎，你係坑渠水嚟㗎，咁係冇分嘅。所以即係話，其實呢個世界所謂嘅分呢，都係我哋自己去分。咁即係等於唔同嘅宗教，即係其實大部分嘅宗教都係令到人哋離苦得樂嘅。覺唔覺得咧？嗱，因為有啲人話全部宗教都係導人向善，我覺得導人向善係唔止嘅，其實係令人離苦得樂。不過導人向善咧，佢就比較容易離苦得樂。即係如果佢向善嘅話，其實就係好簡單。咁點樣先至可以幫到人離苦得樂呢？有一個重點就係你首先自己唔好變成製造苦俾人哋嗰個人。譬如你去幫人嘅時候。你好似好架勢咁樣，即係話我嚟幫你啊咁樣你唔聽咁，即係嗰隻咧，你要放低，即係話可以幫到幾多就幾多。總之投入過程，唔好執着個結果。離苦得樂咧，就唔好去追求快樂，唔好抗拒痛苦。因為如果你抗拒痛苦咧，你係好痛苦嘅，因為冇得抗拒。我今日啱啱做咗一個活動喺石門嗰邊嗰個傑志足球會嗰個球場嗰度。今日哇，真係好天到不得了，個太陽係冇停過，一嚿雲都冇。咁所以咧係好曬，而成2-3個鐘頭嘅活動，全部大家都喺度曬，但係大家全部冇人行開，冇人提早離場，全部好開心咁樣，好自在咁樣一齊去共修。所以呢，頭先我就同大家，我就同佢哋，我講咗一個我自己嘅親身經歷。咁我覺得喺呢度都可以同大家講一講，就係有一次夏天30幾度，又係咁嘅太陽，好熱。咁結果呢，我就因為我去一個地方呢，平時我就多數坐地鐵嘅，因為地鐵我坐2蚊嘅啫嘛。我今年70歲啊嘛，咁總之2蚊我就去邊都得噶啦。
咁但係嗰次因為我去嗰個地方一定要坐的士，咁所以我就上咗個的士。咁我上咗的士之後咧，個的士司機咧就話：啊，法師，我可唔可以問你一樣嘢啊？咁我就覺得，咦，幾好喎！遇到個學佛嘅的士司機喎，咁啊有偈傾啦。咁點知佢話：你着成咁熱唔熱㗎？咁我就答佢：我話我熱㗎。咁跟住佢就話：啊，咁你咪好辛苦咁。即係佢覺得，因為我哋冇得揀㗎嘛，即係我哋出街，總之任何時間，總之我一出街就係着呢件長衫，就冇得話夏天就着件短袖啊，或者雞翼袖啊，然後就着件短啲嘅衫啊，咁係冇嘅。總之一出街就係咁樣着㗎啦。咁於是咧，佢就好同情我，就覺得哇，你真係辛苦啦！啊，一年四季都係一定要咁樣着。跟住我就答佢，我話我覺得熱，但係唔覺得辛苦。佢當堂呆一呆，不過佢好有慧根喎。佢即刻話係喎，呢度有幾多人係覺得係喎嘅？請舉手。嚇，好多人都未知道點解啊？OK，我解一解。你覺得熱係自然嘅現象，因為真係熱。你而家行出去，而家應該冇30度啩，29度到啦嚇，你都覺得熱啦。30幾度嘅時候，尤其是夏天30幾度，仲冇乜風咧，係真係好熱嘅。咁你覺得熱係正常，但係你覺得辛苦咧？點解你會覺得辛苦咧？係因為你唔想熱，你想即刻就唔熱，但係又唔得。你想嗰樣嘢又唔得咧，就辛苦啦。記住，你諗下，你成日都想買樓，但係硬係上唔到車，咁你咪辛苦咯。但係如果你覺得總之喺適當嘅時候買到咪買咯，買唔到唔使死噶嘛。唔係全世界嘅人個個人都一定要買樓噶嘛，係嘛？即係你可以租，可以翻去同阿媽住，即係好多種方式嘅，即係唔係話必須要買到樓先得。即係當你冇呢個先入為主嘅概念嘅時候，你又舒服好多。咁所以咧，呢個講法就係話，總之你遇到任何事情都好，當下係咁，你就接受佢，唔好抗拒。即係總之 OK， 好啊，而家熱，咁咪熱咯。咁然後我由呢條街，我要行去3條街之後，咁啊因為咁近咧，你上的士俾人鬧噶嘛，咁所以咧你就咁，你就咁行過去啫。咁你行過去嘅時候，你觀察一下邊條街有得遮陰嘅，你咪行有得遮陰嗰條街咯，唔好係即係咁樣曬住咯。咁如果係可以穿過一個商場去嘅，你咪穿過去商場過下冷河咯，係嘛？其實就係咁簡單。如果真係冇啦，真係白晒晒，咁你一定要冇瓦遮頭，咁你咪照行咯。總之唔會曬一生一世噶嘛，一定會過噶嘛。咁所以咪就係曬嗰條路咪曬下咯。總之冇問題㗎。即係如果你有呢種心態，你就會好自在。所以離苦得樂其實最緊要一樣就係你要自在。自在咧就冇所謂苦，冇所謂樂㗎啦。因為你樂嘅時候，你開心嘅時候自在咧，你唔會不斷追求。因為當你不斷追求開心嘅時候咧，你就好辛苦㗎啦。所以咧開心嘅時候自在，我唔會不斷追求；唔開心嘅時候都自在，咁咪即係冇乜唔開心咯。就係咁簡單啫嘛。咁自在係咪好難求到嘅咧？唔難㗎。自在嘅意思就係佢自己本來就在，不過你唔理佢啫嘛。你有自唔在啫嘛。所以就攞苦離身啦。所以快樂你係要向外求，但係喜悅係由內心出嚟。嗰種內心出嚟嗰種喜悅係襟玩好多。向外求嗰啲好快你就唔喜悅㗎啦。好啦，跟住我哋又向動物學習咯。向動物學習係乜嘢咧？其實咧係唔好諗咁多嘢，因為我哋好多時嘅煩惱就係來自諗多咗。
咁所以你唔好諗咁多嘢，整係做咩都好，你係用心去做，唔好諗咁多，唔好船頭驚鬼，船尾驚賊。總之用心投入，唔好執着結果。好似啲雀仔唱歌，你覺得好好聽，然後隻烏鴉唱歌，同樣雀仔啫喎，你又覺得佢好嘈。咁呢啲係喺隻烏鴉嚟講，佢唱歌佢唔係想嘈你啊嘛，唔係想話啊你班友咁得閒，等我嘈下你先咁。佢冇咁諗噶嘛，佢只係就係咁發出聲音。而雀仔亦都唔係話啊，等我唱下歌撫慰下人心先咁，佢都冇咁諗噶嘛。總之佢又係咁樣出聲嘅啫，所以都係人諗出嚟，我哋嘅分別心去諗出嚟。沉魚落雁四，閉月羞花，有冇人聽過啊？係講咩㗎？講中國嘅四大美人啊嘛。四大美人係邊四個？沉魚就係西施，因為西施係浣紗啊嘛，即係佢喺個河邊嗰度洗嗰啲紗咧，咁跟住咧嗰啲魚見到哇咁靚嘅，佢即刻沉咗落去就你靚得滯，我都係冇得同你比噶啦咁。落雁咧就王昭君，昭君出塞嘅時候，嗰啲雁飛過，哇佢咁靚嘅，即刻跌咗落嚟。然後閉月咧就係貂蟬，因為喺《三國演義》裏邊講有貂蟬拜月噶嘛，咁於是咧個月光見到貂蟬，哇咁靚，我哋都係遮埋先咁。然後就收花就楊貴妃，即係啲花見到佢都即刻謝啦，即係靚到花兒也謝了啦，好似有隻咁嘅歌咁。不過好似唔係叫靚到花兒也謝了，等到花兒也謝了係咁。所以沉魚落雁閉月羞花，個月光嗰啲花隻雁啲魚邊度識得分人靚唔靚啫？如果你係隻大猩猩咁樣，你覺唔覺得佢靚啊？但係隻星星嚟講，哇！佢靚到不得了，你整個美女行埋去，佢都覺得行開，係咪？即係咁樣。所以其實有好多人都係因為我哋諗出嚟，向動物學習就係我哋唔使諗咁多。大自然嘅定律其實即係等於佛法嘅戒律，因為喺2500年前，悉達多太子出咗家之後，喺菩提樹下覺悟咗。佢覺悟嘅唔係話好等我創立一個叫做佛教，跟住咧幾千年後都有好多人信嘅咁。佢其實唔係覺悟呢樣，佢係覺察咗原來成個宇宙大自然嘅運作係咁樣。哦，原來係咁嘅咁，所以咧佢喺嗰個佛陀所制嘅戒律咧，其實佢當初收徒弟，即係話1250人俱，即係喺佛經裏邊咁講。嗰1250人嘅跟住佢嘅時候，佢冇戒律㗎，冇話唔準做呢樣，唔準做嗰樣嘅。即係佢總之，你真係真心跟住佢修行嘅時候，大家都冇犯錯。只不過係當佢嘅僧團越嚟越大嘅時候，就開始有啲人做咗一啲唔係好妥當嘅嘢。咁於是有人投訴嘅時候，佛陀就會話：哦，好啦，咁以後唔好咁做啦。咁即係其實就係咁樣慢慢定出嚟嘅。咁所以咧，所謂嘅佛法嘅戒律咧，其實都係大自然定律嚟嘅，都係保護我哋唔好犯錯。即係譬如話佛教嚟講，即係唔使講到出家咁，出家男眾嘅比丘咧就有200幾條戒，女眾比丘嚟有400幾條戒。所以你就唔使諗咁多。總之嗰啲戒咧就係叫你唔好做呢樣，唔好做，根本就唔應該做嘅嗰啲嘢。咁當然因為係出家人，所以就唔同啲啦。但係在家人係得5戒嘅啫，就係殺盜淫妄酒，唔好殺生，唔好偷盜，唔好偷人嘢，唔好邪淫，唔好包2奶3奶小4小5嗰啲，好似冇咁多嘅嗬。然後就唔好妄語，即係唔好鬧人，唔好講是非，跟住就唔好飲酒。咁有啲人就話：點解唔好飲酒？係齋嚟噶嘛咁。因為飲咗酒之後會亂性，一亂性咧，你前面4戒就犯晒㗎。你平時可能係做得好好嘅，一飲咗酒一亂性之後，你就控制唔到自己。咁其實酒戒延伸到而家咧，係包括埋你喺
眼同耳吸收一啲對你有害嘅信息。你點樣可以喺眼同耳吸收好多有害嘅信息呢？係因為你個主人成日都供應呢啲信息俾你。你以為你係用手機嘅主人，但係其實個手機變咗你嘅主人。所以咧，大家睇手機都要小心。當你睇到一啲負面信息咧，你就唔好再睇落去，睇埋先啦，睇埋先啦。佢就咦，聽講你好中意負面嘢喎，整多10條俾你嘆下先。咁你睇開咧，你又會睇埋佢噶咯喎，睇埋咦，你真係好中意喎，俾多100條你。咁於是你就3個鐘過咗，唔知做咗啲乜，只係吸收好多負能量啊！所以咧，呢個就要小心啦。記住一樣嘢，就係貪得無厭，就係貧窮；安分知足，富有。所以我而家咧係比我出家之前富有嘅，我嘅心。但係當然錢嗰方面就同出家之前就冇得比啦。即係嗰陣時都叫做揾到下，而家就好慳。而家我一個月，因為我住喺寺院裏邊，咁啊寺院又冇收我租，冇收我水電費，咁所以咧我依家一個月咧係用幾百蚊嘅啫。因為我搭車又2蚊，然後就我出街食飯冇人肯俾我請㗎，爭都爭唔到㗎。咁仲耐唔耐？即係有人封翻封利是啊！即係我偶然都會去譬如中文大學嗰個高級護士課程咧，佢屆都請我去做講師嘅。咁嗰度又有翻少少錢啊咁所以咧，我嘅收入其實我係使唔晒嘅，因為我每個月都係使幾百蚊，所以係好慳。因為我就算我自己喺寺院我要自己整啲嘢食咁，有陣時都有人會耐唔耐去送啲嘢食嚟啊咁所以我係好慳。同我出街之前個收入係即係蚊比同牛比，但係我覺得而家係比之前富有，因為我開心咗好多，唔係應該係話我自在咗好多咁所以咧，不妨考慮下，即係如果你有興趣嘅話，但係唔係逃避責任啊！出家係承擔，唔係逃避。好啦，跟住咧，我哋仲向植物學習咯。向植物學乜嘢咧？樹木喺一棵大樹出現之前，佢係咩嚟㗎？佢係一粒咁細嘅種子，但係原來一粒咁細嘅種子都可以變成一棵咁大嘅樹，即係需要時間。咁所以現代人最缺乏嘅係耐心，係耐性。所以咧，做任何嘢都好，你自己幾渺小都好，你唔好驚自己輸在起跑線。只要你有心肯做。我細個嘅時候又自閉，又閱讀障礙，但係我最終出到嚟社會都叫做有名有利啦，搞到咁。所以咧，唔係話一定要贏在起跑線，你先至有機會贏嘅。即係其實最重要係你有冇用心喺個過程裏邊。即係正如我講，我喺過去我做咗30幾年專業攝影師，我有陣時開玩笑同大家講，其實嗰30幾年我冇做過嘢嘅，我係猛喺度玩嘅啫。不過有人俾錢我玩。嗱，點解咁講？因為我好享受我嘅工作，即係我嘅工作裏邊，即係人哋話嗱，聽日有個 job 你去影周嘉怡咁影周嘉怡喎，哇！我淨唔收錢都肯制啦咁。但係原來有人俾錢我影喎，哇！我梗係收啦。咁於是去影嘅時候又有錢收，我又享受嗰個工作。其實就係咁，所以我奉勸大家呢，就係你必須要揾一份你自己中意做嘅工作。如果你未揾到呢，你必須要中意自己做緊嗰份工作。如果都仲未好得，用義工心態返工咁啊已經定得啦，係嘛？所以呢個去向植物學習，其實就係話唔好諗咁多。總之係咁就係咁啦。譬如有句説話：不經一番寒徹骨，怎得梅花撲鼻香？就係話梅花係要經過好寒冷，佢先至會開花，佢先至會好香。咁但係喺梅花喺經一番寒徹骨嘅時候，佢係唔會話哇
好凍啊！哇，好難頂啊！唔緊要，咬實牙根，只要我捱過呢個凍呢，我就會開得撲鼻香噶啦。梅花係冇咁諗噶，凍咪凍咯，其實就係咁樣啫嘛。不過係人會咁諗啦，就係話：哇！我依家天呢個儒釋道啊嘛，咁我講埋儒家咯。天將降大任於斯人也，必先呢樣嗰樣。咁如果你係覺得哇，天將降大任於我喎，所以呢，我而家咬緊牙關，撐住，一定要頂過去嚇，因為天將降大任於我。你咁樣你咪辛苦咯，個過程。你係要搏命去做啊嘛。但係如果你覺得呢個時候係咁樣，咪咁咯。正如一件衫整到污糟邋遢，你會點啊？抌入洗衣機洗咯。佢嗰件衫喺洗衣機裏邊係點㗎？係咪好辛苦啊？但係佢一洗完出嚟之後，哇，乾淨晒，就係咁樣。所以當你遇到困難嘅時候，你咪喺洗衣機裏邊啦。你總之我一洗完就一天都光晒㗎啦。其實就係咁樣咯。其實咁樣係咪容易過好多？即係你遇到困難嘅時候。好啦，呢句本身又係英文，即係話我亦可以因為玫瑰有刺而抱怨，或者因為刺中有玫瑰而歡欣。呢個就係半杯水嗰個比喻啦。因為有刺，所以有玫瑰，幾好，而唔係話有玫瑰不過有刺呢。咁嗱，我哋要學習呢，就係話我哋唔好學習玫瑰，唔係我哋向玫瑰學習係要唔好俾自己嘅刺吉到人，因為個個人都有嘅，你始終都係有一啲，就係你避免自己嘅刺去吉到人。其實係咁樣。而頭先舉嗰個例，當年相戀意中人，搞到你而家要生要食嗰個咧，你都係只係欣賞佢嘅玫瑰，冇睇住佢啲刺。如果唔係又係雜搞嘅。所以咧，當你個內心唔去抗拒嘅時候咧，可以就算痛都好，但係我都唔苦嘅。有個人呢度有個人好怕打針，好怕打針請舉手，好怕睇牙嘅請舉手。因為睇牙通常都要打針噶嘛，雖然話打完針唔痛嘅，你話打嗰陣痛啊嘛。咁於是咧，你好怕打針嘅話，你後日先打針，你依家開始痛噶咯喎。哇，後日打針話，哇死啦，到時好痛喎，咁你又痛緊噶咯喎。然後其實打針嗰下幾痛咧？唔係真係咁痛啊嘛！而嗰支針吉落嚟有幾痛啊？即係痛幾耐咧？一秒就係吉入去講，一秒都冇嘅，即係0點幾多秒就係吉入去嗰下。咁啊最多咧就係佢擠入水嗰陣作就痛過吉入去嗰下少少嘅，其實咪2-3秒搞掂咯。咁你只係痛都係痛2-3秒，痛2-3秒死唔死得人啊？咪死得人㗎嘛！咁所以你要3日前就開始痛啦，咁係幾唔抵啊？嗱，所以咧，其實就係話唔好諗咁多，一種啲 OK，我知道跟入嚟係會痛嘅，我唔好諗住佢，諗住佢係零死得，尤其是咧，即係當姑娘將啲消毒藥水嗰時候，涼涼地嗰陣，哇！你就好似死啦，你咁樣，咁但係原來咧，你咁緊張咧，啲肌肉收緊係痛啲嘅喎。跟住嚟講係痛啲，如果你放鬆嘅話，跟住嚟冇咁痛嘅。所以咧，如果你真係想，我唔係好中意痛，有邊個中意痛㗎？有嘅，即係有啲咩受虐狂嗰啲啊。但係如果你係咁想痛咧，你就唔好怕痛，因為怕痛係零舍係痛嘅。其實就係咁簡單嘅，所以你個內心唔抗拒咧，就可以痛而不苦啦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就睇下呢個一般嘅植物。佢會由含苞待放至到開花，
跟住又謝，凋謝，之後佢又再開花。有句説話叫做落紅不是無情物，化作春泥更護花。所以咧，一期生命嘅完結唔係等於嗰期生命就真係冇咗，而係佢會重新再出發。佢喺過程裏面係利益下一期嘅生命。好啦，講咗咁多嘢啦，當你有個情緒起嘅時候，就係你憤怒啦、驚恐啦、不安啦、焦慮啦、悲傷啦，有情緒生起嘅時候點算好咧？大家睇唔到嗰個字似個咩字啊？係似個心字，都係我用油漆掃畫嘅。而嗰個畫法咧，其實就係中間兩度，係兩度係點解？兩度係暫停咁解。點解我唔用四方咧？四方係全停啊嘛，就係因為我唔係想離開嗰件事，我係只係暫時停一停啫，然後我就會跟住去做嘅，繼續會做嘅。所以我只係停一停。當我停一停，然後用心去感受呼吸嘅時候咧，我哋就會好似呢個 logo 笑得翻出嚟。其實就係咁簡單。咁至於做呢一個停一停深呼吸係點做嘅咧？呢一個深呼吸係點樣做嘅咧？我哋就想請我哋嘅深呼吸大使周嘉怡出嚟，就帶大家做一做。好，大家好，我係周嘉怡，好高興喺度見到大家。咁而家咧，我就想帶下大家做呢我哋觀我哋嘅呼吸。咁喺我哋觀呼吸坐一坐之前咧，我哋做啲動作伸展下先。嗱，而家大家坐喺挨住個 pan 係咪啊？我哋唔好挨住個 pan，我哋坐翻前少少，係啦，我哋挺翻直嘅腰。咁我哋有問點樣可以挺直條腰咧？我哋可以做一個動作嘅。嗱，而家我哋直咗咯喎，我哋直咗之後，我哋而家可以咧調整下自己。你哋咧中意眯埋眼又得，擘大眼又得嘅，又或者咧你放鬆個眼簾咧，向斜45度角向下望，咁嗰個位咧就係應該你哋眼球咧最舒服嘅位置嚟嘅。咁我哋而家咧可以開始㗎啦嚇，嗱眯埋眼又得，擘大眼又得嘅。咁我哋最初而家開始嘅時候咧，我哋好少平時咧會留意自己嘅呼吸嘅。我哋原來24小時裏面咧，係每一分每一秒我哋都有吸氣同呼氣，但係我哋從來都冇留意佢。我哋而家可以慢慢感受下我哋嘅呼吸先。我哋將嗰個覺察力擺喺我哋嘅呼吸嗰度。我哋而家慢慢感受到空氣吸入我哋嘅身體，吸入嘅時候咧，有冇感受到嗰啲空氣係比較凍嘅咧？我哋覺察一啲好細微嘅感覺，呼出嚟嘅空氣係咪有啲比較濕潤嘅咧？可能喺呢個時候咧，你會覺得個腦裏面有其他嘢飄出嚟喎，有啲念頭不停喺個腦裏邊出現，係好正常嘅。我哋唔緊要嘅喎，我哋唔好抗拒佢，但係咧，我哋只要將我哋嘅覺察力擺翻喺呼吸度就得啦。
念頭可能會不斷出現，只要我哋知道就可以啦。然後我哋就將我哋嘅覺察力擺返喺我哋一吸一呼裏面。我哋唔需要控制嘅呼吸，我哋只係觀察佢啫。佢係點樣吸入，點樣呼出嘅咧？有念頭係好正常嘅。每當一知道自己又諗咗其他嘢嘅時候，我哋又擺返喺我哋嘅呼吸嗰度。好好感受空氣吸入我哋嘅身體，然後感受佢慢慢咁呼出嚟。有念頭，大家知道咗，然後再返返去呼吸嗰度，就係已經一個好成功嘅覺察練習。只要我哋唔抗拒，我哋觀察到我哋有念頭，然後我哋將個覺察力擺返喺呼吸度，就已經可以啦。好，而家我哋慢慢可以張開眼睛，大家嘅感覺如何啊？有冇覺察到自己有好多念頭？都有啊，嗬。咁係恭喜大家，你哋係非常之正常，同埋證明你哋做到。因為當你哋知道自己有念頭嘅時候，就證明你哋係好好啦，做呢個練習做得。因為你哋知道，只要知道就得啦。因為我哋平時生活裏面，我哋好多時都唔知道我哋有念頭。跟住我哋就會跟住嗰啲念頭一路諗一路諗，最衰得佢啦，踩我啊！跟住可能就會有呢啲咁嘅諗法一路諗落去。咁所以我哋知道有念頭出現咧，就可以我哋就翻返去呼吸。無論你係咩情緒都好，翻返去呼吸，咁就係一個成功嘅覺察練習。你哋頭先做咗好多次嘅覺察練習，多謝大家。好，交翻俾陳發先。頭先我落翻嚟嘅時候，我一睇，咦，做得咁好嘅，我真係睇出一班人好有潛質喎。咁不如等阿嘉怡帶你哋坐到4點啦。咁係咪大家都開心啊？你9冇零咁大力，要俾阿嘉怡睇到有乜好意思咧？
咁所以咧呢個係個個都做到嘅，即係最重要一樣嘢就係你要肯練習，因為咧我通常講停一停深呼吸，嗰啲人就話鬼唔知阿媽係女人咩，我停唔到嘛咁，咁我話點解你停唔到咧？就因為你冇練習，所以咧我成日都係講嗰句。你必須要學完之後，你一定要練習。而嗰種練習咧係要一早一晚，好似刷牙一樣，寧可斷不可斷，咁樣不斷持續練習，咁就有機會。有句説話叫做風水佬呃你10年8年，咁你就算當我呢句嘢係呃你咧，都係3個月啫。點解咧？因為我喺呢度又開一張資料，呢個咧就係話，如果有人喺今晚開始，每日一早一晚都寧可斷不可斷咁樣練習嘅話咧，即係幾分鐘啫，每日一早一晚都係練幾分鐘，10分8分鐘咁上下啫。如果你可以連續練習3個月，例如今日係2025年嘅11月16號。去到2026年嘅2月16號、15號啦嚇，咁就3個月啦。如果你真係一早一晚都肯練10分8分鐘，而你3個月後發覺自己任何改變都冇，一樣咁中意鬧人，咁中意講是非，你翻嚟揾我，買到得。點解我咁有信心咧？因為從來都係好少人會真係開始嘅。咁我又即管問下啦，我講完之後，有冇人真係諗好？我就試下3個月。請舉手。咦，今次比我想象中多喎。果然呢啲係善信嚟喎。因為咧，我有陣時我會去啲機構啊、學校啊。咁係去做呢啲分享，咁嗰啲人係被逼嚟聽噶嘛，因為老闆話啲職員培訓一定要去喎，咁嗰啲夾硬嚟嘅，亦都有啲咧就係校長安排或者老師安排啲學生一齊嚟聽，咁佢哋都係被逼噶嘛，咁所以佢咪聽唔入耳咯，聽唔入耳嘅時候佢哋咪，我試過真係1、2個人舉手嘅啫。咁呢次都算多嘅，呢次都有1/4至1/3人。我記得我今年去馬來西亞咧，我就話有100人嚟參加咗3日嘅活動。參加完3日之後，我又係講呢一樣嘢。跟住我話有幾多人係唔會今晚開始就錯嘅，超過1半人。我即刻好感動。我話嗱，如果你真係寧可斷不可斷咗呢3個月，我出年一定再嚟。咁跟住咧，個義工就拍低咗呢啲嘢，所以我喺加入喺呢個馬來西亞翻嚟之後3個月咧，我再 post 嗰段片出嚟，然後就話嗱，馬來西亞朋友，你哋有冇做到啊？即刻好多人回應，所以結果我係答應咗出年係會翻去再做。咁所以咧，假如你哋真係做嘅話咧，消息員又覺得，咁既然都應承咗，咁咪好咯，你嚟多次啦。咁我出幾日再嚟，好唔好？當然，頭先因為有心級大使周嘉怡小姐嘅力度咧，大家零舍投入嘅。咁但係如果叫你喺屋企，你飲咗喺度1分鐘都難啦。所以咧，我哋就有啲嘢係幫大家嘅，咁就係做咗個 app，免費嘅。咁你只要 download 咗之後，揀嗰個第3個語音導引，嗰個語音導引裏面咧有我帶嘅語音導引，即係話我一路帶住大家去練習。咁咧就有10分鐘、15分鐘、20分鐘。喺開始嘅時候，唔好未學行先學走，10分鐘先。咁如果你覺得10分鐘一路聽住我做，你聽下，咁就10分鐘㗎啦。
即係會係咁啊！好多人都係咁樣分享。咁如果你覺得聽下聽下，咦你把聲咁難聽，聽到厭喎咁裏面其實仲有另外一把女聲係好好聽。啊，今日佢都有喺嗰邊帶，個個人都讚翻，哇把聲咁好聽嘅。咁佢嗰把聲咧就係帶一個叫做深呼吸練習，即係個呼吸練習，就有英文版添嘅，有廣東話版同英文版，就5分幾鐘嘅一個，嗰個就容易入口啲啦。咁啊，另外佢仲有個身體掃描，就係話如果你瞓得好咧，你係不妨聽下，聽住佢講，瞓低，然後就將由頭到腳一路放鬆，一路放鬆。咁聽住嗰把聲咧就幾得，因為佢都同我哋講，佢話都有好多人話俾你聽，哇！我本來瞓唔到啊，聽完你把聲我就瞓着。佢話呢個係好嘅，不過我都唔想你次次聽我把聲都瞓着㗎咁。啊，咁所以嗱，咁跟住咧，除咗呢個 app 幫大家之外，我哋仲設計咗一個網上嘅課程嘅。好歡迎大家報讀呢一個自在生活禪嘅網上課程。呢個課程嘅設計目的咧，其實就係想俾大家任何時間、任何地方，只要方便你嘅話咧，你都可以同我一齊面對面咁樣上堂嘅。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深呼吸大使周嘉怡。呢個課程咧，我會陪伴住大家一齊做練習，記得零可斷，不可斷啊！跟住俾一個 QR code 大家，呢個 QR code 咧就係報讀呢個免費嘅網上課程嘅，每月1號開課，所以你而家報名嘅話咧，12月1號就會開課㗎啦。咁啊，我哋會有電郵通知大家嘅。而呢一個 QR code 上邊呢個叫做深呼吸學習空間，仲有好多近期深呼吸主辦嘅一啲唔同嘅活動。咁喺上邊咧，即係除咗個網課之外，你碌落去咧，你會睇到好多嚟緊可以參加嘅活動。咁你只要一點落去咧，佢就會彈咗去報名表嗰度。咁如果嗰個報名已經滿咗咧，咁佢就會彈過去，哦，即係已經滿咗啦。咁所以大家可以不妨參考一下。OK，咁啊，而家剩翻大約15分鐘到咧，咁就睇下大家有冇一啲問題想問嘅。我想問一問大會咧，即係一陣間需唔需要有啲時間留翻俾你哋去做啲嘢咁樣？有啊，我哋會影翻張大合照。哦，OK，係啦，我睇有冇問題，大家有問題想問常林法師嘅就可以舉手，咁同時咧就會拎支咪俾你嘅啦。常林法師，請問你靜坐嘅時候係咪個吸氣嘅時候，你個腹部係脹嘅，呼氣係呼嘅咧？哇，佢係咪要坐得耐越好啊？唔係，可唔可以醫病咧？嗱，呢一個咧就有啲危險嘅，即係如果我話可以啊咁咧你就唔去睇醫生㗎。然後就話喂冇用喎，因為你傷風感冒，你咁樣坐係咪真係會好翻嘅？亦未必嘅。但係咧，我覺得係有幫助，即係起碼你個病情唔會加重，起碼喺你個過程裏邊你冇諗咁多嘢。因為你一想諗嘢嘅時候，哎呀我感冒，哎呀真係幾感冒，哇都幾感冒下喎，你就越嚟越感冒㗎。但係起碼你一個過程，你一諗嘅時候你翻返嚟，一諗嘅時候翻返嚟，而且當你調整咗自己嘅身體係平衡放鬆嘅話咧，你個呼吸係自然嘅話咧，其實係你個身心都會有幫助。咁所以咧就千祈唔好話癌症都醫得翻好啊，其實真係有咁嘅可能性，因為癌症咧係因為有好多抑鬱，有好多焦慮製造出嚟嘅。咁當你好平靜咁樣坐喺度嘅時候，有好多所謂嘅煩惱嗰啲壓力嗰啲嘢出現嘅，你釋放晒佢，其實你又會少咗。咁所以咧，但係我唔會咁樣答你話能醫百症狀能醫百病咁嗱，因為咁樣我係好唔負責任，因為一來就未必個個都識得坐。即係啱嘅，因為你有機會你坐喺度嘅時候抽晒眉頭，死啦！又話坐咗得唔得啊？究竟得唔得㗎？你咁樣猛喺度諗，咪更加差啲。咁所以一定要咁。但係有啲情況好翻，即係因為呢個問題，即係有啲尤其是嗰啲係錯誤姿勢造成。我可以舉個例就係我曾經出街之後冇幾耐，因為我出街之前有教司機，我教咗幾年極上。
咁當時我出街之後咧，我師傅就話：你可以將你出街前嘅一啲藝術嘅嘢係融合埋禪修，會帶一啲禪修嚟出嚟。佢指引而家嘅人，因為而家嘅人咧就話你堂而皇之精進禪七咁樣，咁啊冇乜人嚟嘅，即係嗰啲嚟嗰啲都係入起晒衫就諗住我嚟同你死過咁樣，一我做。咁佢想接引新嘅人咧，佢就你要諗一啲方法係令到吸引到人嚟，但係其實原來你嚟到之後咧係靠禪修。咁因為我自己就因為師傅咁樣講，我就諗下，咦，不如我揾香港教過嗰班學生嚟教飛啦。咁咧於是咧我就話，我將會喺台灣嘅寺院舉辦攝影禪修營，有邊個嚟參加？咁跟住我就話嗱，每日4點半起身，然後咧就9點半瞓覺，然後咧就唔準講嘢，收晒手機。咁我諗住即係得小貓3、4隻嚟，點解爆晒？即係因為嗰班人以為影相啊，以為學影相啊，哇！葉青林出咗街之後仲教影相喎，哇！快啲過去學啦！於是佢哋就個個嚟晒，然後我就話有邊個係想嚟學攝影技術㗎？咁啊舉手，我話你哋走得啦。我係揀你哋嚟教禪修嘅啫。咁但係因為呢個商品説明條例咧，就必須要攝影禪修，必須要有攝影嘅。咁所以我都有攝影，我係透過攝影去令到佢哋去體驗禪修。原來就係咁樣一回事，原來就係咁簡單。不過我講咗，即係其實我哋用一個咁嘅方法。咁結果其中有一個學員咧，佢係坐骨神經痛好嚴重，咁咧就9月要開刀。咁我個禪修營係7月嘅，咁佢當時咧好掙扎，因為佢後尾出營嘅時候，佢分享，佢話我其實咧諗咗好耐，我究竟嚟唔嚟好？但係因為我真係好想學攝影，所以咧橫掂9月都，因為佢知道禪修營一定要打坐，佢就覺得咧打坐會令我嘅坐骨神經再惡化，於是佢就好唔想嚟。但係佢就諗下，咦，我橫掂9月都施手術啦。如果再衰啲，我咪抵啲咯，都係咁多錢嘅啫嘛。佢咪嚟咯，嚟咗之後先發覺，哎呀，要冇攝影學，咁佢又覺得，咁佢嚟咗冇人走㗎，咁啊學埋咯。結果出現咧就，我應該冇咗坐骨神經痛5日啫喎。咁跟住我就同佢講嗱，錢你唔好迷信，唔好以為話因為喺個糞便裏邊打坐。然後就問菩薩加被，於是你就冇咗做一成。哇！千祈唔好咁諗。我話因為佢點解做咗神經痛咧？因為佢日常生活裏邊有好多姿勢係唔正確嘅，而呢幾日佢完全冇再做翻嗰啲姿勢，而且係不斷地平衡同埋放鬆。咁跟住我話你唔好咁快開心住，我哋翻去睇多次醫生，睇下仲使唔使？結果真係。佢睇醫生，個醫生話我唔使施手術喎，我真係好奇怪嘅喎，即係原來就係我哋平時因為姿勢唔正確而造成嘅一啲疾病咧，原來改善咗之後就冇問題啦。嗱，呢個就叫從因着手，呢個亦都係我哋向植物學習嘅。植物嘅枝葉乾咗，我哋喺邊度淋水？我都睇唔到啲根乾。我淨係見到枝葉乾嘅，點解我要喺根淋水？因為我哋向植物學習，原來植物吸水係根吸嘅。咁如果你淨係喺呢個枝葉度淋水，有冇用咧？有，不過好短暫。你啱啱淋完就好似 OK 嘅，好快佢又乾翻。但係原來我哋喺根嗰度淋咗水之後，我喺枝葉淋，佢都會冇事嘅。即係話，原來我哋遇到困難嘅時候，唔好頭痛醫腳，腳痛醫腳。你唔好淨係喺嗰個問題上面轉，你睇清楚引致呢個問題出現係咩原因，你喺個原因度着手咧，呢個問題自動消失。好多時都係咁樣，所以即係等於嗰個人，佢真係去開完刀咧，可能對佢嘅幫助都唔大。但係原來我從原因着手就改善咗佢嘅姿勢嘅，佢就已經。枝葉唔再乾，佢個病就突然間冇咗。
小心啲，唔好咁迷信。但係只不過係話，你知道呢一件事係會對你有幫助，咁你咪去練。咁3個月嘅約會，你會唔會嘗試啊？好，可以多個，好，仲有冇多個問題咧？好，有嗰邊。你已經企起身啦。俾個咪你，因為大家都想聽到。如果想係好正確嘅去學時修有啲乜嘢嘢係途徑咧？好，多謝你製造一個宣傳機會。咁咧，除咗個網上課程，因為網上課程咧，其實我個設計目的咧係除咗香港人之外，我想兼顧埋全世界嘅香港人。因為而家呢個網上課程咧已經係即係非洲冇嘅，即係澳洲、美洲、歐洲、亞洲，周圍都有人嚟報。咁甚至有啲國家我都好似未聽過，都有人報。咁即係證明香港人嗰個移民率係幾勁嘅。咁因為呢班人係有時差，即係因為我試過疫情期間，我喺香港，我逢星期六上晝係有一個共修嘅，我而家都仲有做緊。咁但係咧，我試過有啲美加嘅人就話：哇！我半夜我上唔到。跟住我就話：你間咁有心嘅話，我總之每一次上完堂咧，我就將嗰個片段錄影咗，然後我交翻俾你睇。你到時咧就唔好喺度飛，咁一定由頭到你當時就係現場咁樣。因為當時喺現場你都出唔到聲㗎。咁啊，總之當時係一樣，當時係一齊練你就練，聽你就聽，就係咁樣。咁結果咧有一次咧就有一個人就開聲問嘢。因為我到最後通常都叫人，你有咩問題啊？咁呢個問有個，我就喺英國嘅。我話嚇，我話你而家幾點？我半夜3點幾。我話嗱，你以後唔好再即時上堂啦。我話因為咁樣對你健康都唔好。我話我總之我錄影翻俾你睇。咁我就諗到有一啲喺外國嘅人，佢真係可能同時共生，於是我就設計咗呢個網課。任何時間、任何地方，只要佢上到網，佢就可以上堂，面對面授課。因為我錄影嘅，咁所以咧就變咗容易好多。咁但係我依家又發覺一樣嘢，就有好多人咧，其實上緊堂嘅時候，突然間 WhatsApp 響，咁你又拎起嚟睇下，繼續上堂喎。喂，係啊，好耐冇見啦。咩有啲口渴，我睇下電話，飲杯水，翻嚟繼續。上完啦。咁佢就當上完噶咯喎，有好多係咁嘅，所以咧，我哋為咗針對呢件事，我哋由10月開始，我哋開一個叫做初階嘅實體嘅禪修課。咁呢一個禪修課咧，其實就係4堂，一個月4堂，一個禮拜1堂。但係一個禮拜同一個禮拜之間咧，我哋會有啲功課，就係你每一日都要做一晚飯，然後你要填寫個禪修日記。咁仲有個感恩日記添。又今日有啲咩值得感恩？原來呢樣嘢係好大幫助。咁而家我哋收好少人嘅，我哋收成頂籠30個。咁所以咧就係由心科帶領人一齊帶住大家。咁於是咧就嗰個成效好好喎。10月開咗，11月又會開啦。11月而家過咗一半啦。咁但係12月咧，因為太多出門嘅機會，所以我哋12月暫停，然後1月會再開。咁所以如果大家真係有興趣，想學下初階嘅禪修係點嘅咧，就可以留意，應該12月會出報名，就係呢個QR code。你總之你來唔來睇下，咁有得報名你咪即刻報咯。係1月開課，嗰次又係每一個心科帶領人帶。好似差唔多咯喎。係，咁我哋俾啲掌聲，梁文發今日帶大家俾一個咁清楚嘅講座。咁我哋有咁多人學先開到台下，因為影翻張大合照先。咁我哋掌聲可以繼續嘅，係啦。